一係得佢500個 over the counter 喺度 trade 啫嘛，冇一個 exchange 啫嘛。所以呢次咧，你賺我賺，你表面賺咗10幾年賺咗好多錢，其實冚唪唥都假數嚟嘅，一次過就要嘔翻曬出嚟，所以咪蝕到執笠咯，即刻就蝕到執笠咯，即係咁樣係多得滯，同埋計嗰個風險係錯嘅，係假數嚟嘅，呢個 Greenspan 話嘅。個風險嘅價值係假嘅。嗱呢個 Greenspan 話佢因為所有嘅 risk factor 係 based on last 20-year euphoria， 即係20年來嘅天堂。咁邊處有 risk 咧？佢話你其實就係多餘嘅。如果你冇執過，你計70年，即係好平咯。即係如果你突然間你諗啲 premium 如果 volatility 要計到70年嘅，你當期指呢科啊，要計70年冇人買啦，貴到。咁就貴到個 premium 貴到冇人買啊嘛。咁於是佢哋就用20年嚟做基礎數啊嘛，即係咁樣係。咁就於是就發生咁大嘅問題。咁佢哋一次過付出呢個代價啦，即係全世界就係即係咁樣係。所以咧，我仍然認為個市咧係會隨時反彈嘅。我亦都唔敢相信香港如果穿咗呢個上市軌道，即係6544、8331穿咗，即係穿呢位一穿咧，或者去得翻咧，唉！啊，其實係蕭生，上一次政府150蚊買港交所嗰度咧，其實佢有冇責任嘅咧？咁佢就冇責任㗎，即係佢蝕咗咯，即係咁樣。買嗰個啊，買嗰個有冇責任？即係話買嗰個。咁呢個叫曾俊華辭職啊，真係。佢話咪？咁佢而家趁而家咁得幾兜嘢，佢不如國有化咗佢咧，係咪啊？我諗佢一出手話國有化呢個港交所，即刻上翻100幾蚊，係咪？即係佢話我150蚊全收咁樣，咁咪即刻聽日上翻100。梗係啦，咁但係佢冇咗150蚊全收啊，即係咁講咧，佢一路咁掃住上啦，基本上因為佢出嗰個 share 有限嘅啫嘛，咁你即係我琴日阿余若薇喺呢度，我話余若薇即係余若薇話冇特區政府冇嘢做，特區政府當然有嘢可以做啦，即係譬如話特區政府 finance 香港嘅匯豐同埋呢一個恆生，等佢同歐美嘅恆生，即係匯豐啊作出某種程度嘅切割咧，咁樣就唔會俾歐美連累到香港嘅金融體系啦。即係匯豐同恆生佔咗香港40%借貸㗎嘛，呢個好 Q 大鑊㗎嘛，呢一個。我早2個禮拜先周圍講啊，即係1個月到啦。我話其實呢個世界咧，全香港人每人都要買翻張 CDS 上匯豐，因為佢趴街過嚟真係好大件事喎。所以匯豐係一個恐怖嘅動物嚟嘅，對香港嚟講。喺匯豐呢次公佈之前咧，我認為冇可能香港會跌低過11700添。但係因為有匯豐呢件事咧，我有啲懷疑喎，可以做到咁。阿蕭生，我想問咧，如果匯豐即係個 household 嗰度，如果全部 write off 咧，佢會唔會執笠啊？唔會佢，但係而家仲有1000億，仲有唔係 household 就 write off 曬，但係另外仲有1000億美金嘅貸款喺美國，呢個係嗰啲人擔心嘅。佢嗰啲係咪咩信用卡嗰啲嚟嘅啫嘛？唔係樓多，樓多。唔係 household 都未 write off 曬 ，household write off 到唔知6-7成咁樣。咁但係即係估計佢已經 write off 得比人哋多。咁但係啲樓如果再跌，佢都可以再跌㗎。佢唔會 write off 到0㗎嘛。你想個會計師都唔俾你㗎嘛。嚇！你作數啊 ，write off 到0。你出年咪有啲 write back 好多。係喎，佢唔俾你 write off 到0㗎嘛。你想啊，我想啊，樣嘢都好啊。其實梗係好啦。即係咁，佢要年撇咯咁樣。梗係咯，啲樓越跌咪越撇啦。啲樓唔跌咪唔撇啦。但係頭先你話啲樓唔係跌好多，咁點解 household 會跌咁多咧？因為係賭盤好多啊嘛，啲 securitization 佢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有一樣嘢叫特別，有一樣嘢叫 subprime。subprime 就係話嗰啲客未有充足嘅資產資格都可以買樓。但係我明嘅，即係最多嗰個人走佬啊，咁但係嗰層樓仲喺度㗎嘛。但係嗰啲樓仲價跌，你咪要 write off 咯。你揸住 subprime 啊，你唔係揸住本身個 mortgage。你揸住個你唔會揸住個 mortgage 啊！佢分好多浸嘅，你明嘅，好多浸。好複雜。佢有啲頭嗰40% 係 triple A 嘅，已經賣咗俾人哋㗎啦。佢係賭上面嗰啲先至孖展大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全世界都係買呢啲嘢啫嘛，個個買晒美國佬呢啲咁樣嘅嘢，就其實等於我哋做晒現疏仔，我哋去幫佢買咗，即係佢受咗人好多現疏，佢分晒俾我哋。咁而家分到咧，佢自己個制度出現問題，因為呢蚊一執嗰個零和原理出現變化，咁而呢個影響製造好大嘅 fear， 所以啤一箱第一次救咗之後個市起㗎，冇事喎。只要呢個制度冇事嘅，咪大家一齊負責咯。全世界好多人負責，佢美國樓市跌幾多有限嘅啫，真係。但係
當你一出現咗呢文想執 AIG 想執呢個風險之後咧，喂 AIG 係世界上最大嘅財經機構嚟㗎，1萬億美金嘅市值，而家跌咗幾毫子 ，Citicorp 剩翻跌穿咗1蚊，呢個真係大鑊啊！真係要除牌嘅。我想問下咧，如果我層樓喺供緊嘅，咁但喺 Citicorp 嗰度嘅喎，喺花旗嗰度，咁如果佢真係執笠嘅話，對我有冇影響啊？有，你咪遲啲先還咯。咁係遲啲先還就好啦，我見佢即刻追，我即刻追我啊！會啊，有手續有排搞。有排搞。咪同埋 Citicorp 唔會執嘅，因為美國政府其實已經變咗大股東，而家係。嗱，有一樣嘢可以話俾你聽，點唔係有一樣嘢應該可以話舒服啲嘅咧。自從嗰日Citicorp 俾美國入咗 Common Shareholder 之後咧，即刻嗰啲 Preferred Shareholder 當日立時立竿見影起20幾個%嘅。佢一唔執笠嗰啲 preferred share 就值錢㗎啦嘛。但係如果佢一路低過1蚊美金，咁佢突然間又有呢兩間行唱淡佢嘅，跟住調低佢評級，咁咪好牙煙咯。唔會，因為 Citicorp 冇乜 deposit 嘅。Citicorp 做咗10幾年咧，就致力唔收 deposit， 致力要學高文。所以你搶佢唔死嘅，你驚 BA 好過啦。你講俾人唱得死嘅銀行咧，就多 deposit 嗰啲人，好危險。就美國政府再揞嘅啫嘛，即係你好似 AIG 咁揞完幾百億嘛，不停揞去救㗎，呢個一定係唔停得㗎，唔通而家停制止咗佢咩？呢個冇可能。即係 deposit 越多，銀行越容易仆街嘅。其實呢個係我哋呢個新興經濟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經濟體系最得意嘅一樣嘢。你可以唱死佢喎，好 high 喎，原來可以咁嘅喎，真係。咁點解咧？揾把口搞瓜佢喎，口水浸死佢，因為佢1比12啊嘛，度到。明嘛？但係如果你 deposit 少咧，政府照得住冇事嘅喎，你咪攞咯。我係咪都唔多？Citicorp好難唱得佢死㗎啦！而家如果唱得佢死，而家1蚊已經唱死咗㗎啦，唔會咁耐嘅。通常一發生邦咁發生㗎啦，已經8毫啦嗰日，佢仲升到，係咪？琴晚好睇，琴晚。啊，琴晚升翻少少。嗱，總之美市升翻啲咁樣，總之咧你就結果係係啦，係另外一點，即係除咗 global 之外，點解話我話呢次嚴重過 Great Depression？Great Depression 都唔係一開頭就美國5大銀行都出事，即係最大嘅 investment bank 同 retail bank 都出事，執笠去到執笠嘅邊緣。呢個咁嚴重嘅情況係未見過。而家 GN 都話執笠 National Washington Mutual 啊、Wachovia 嗰啲係好大㗎啦，已經係。G 都要執笠，咁你點解？我諗啊，如果今日嚟講，可能東亞 credit rating 分分鐘高過 Citibank 啦，即係唔關 size 事㗎。我而家嗰個我個 mortgage 唔係咁㗎嘛，我係如果我有啲錢擺喺佢度，咁佢就會扣減啲利息㗎嘛。咁我就驚住，如果佢突然間一夜之間話執笠，咁嗰啲錢就俾佢搞掂咗，咁我仲爭佢層樓，咁咪點搞咧？咁你咪唔好貪嗰啲扣減利息咯，唯有係攞翻啲錢走先咯，唯有咁咯。如果你有咁嘅驚恐嘅話，其實你頭先講嗰個方法咧，咪即係 derivative 嚟嘅咯，又係某程度上你應該係咁嘅，正常好古老就咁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咁咧，我話醒你少少，喂，即係你大款無歸㗎。佢醒你嗰啲叮叮嘅啫喎，原來你計下條數咧，醒你叮叮嘅啫喎，你有錢擺喺度冇埋啊，瞓街啊你知，真係佢唔係俾多息，其實咧嗰條死數嚟啊，結果佢唔係真係俾多息你嘅，佢扣咗你幾多息咧，佢就喺嗰度賺少咗你啲息，即係俾少咗息你嘅啫。其實你永遠都咁諗啦，冇可能有着數嘅，冇可能嘅，銀行體制係一體嘅，係冇可能會着你好多嘅。成個香港都係咁上下㗎啦。如果唔係佢嗰陣時唔係佢哋㗎嘛，喺渣打賣過去俾花旗㗎嘛。點都好咧，佢如果渣打賣過去咧，你都係着數咗一陣間嘅，就係因為渣打想佢買，咁所以俾啲着數你製造多啲客人，咁咪對咗過去，跟住冇埋㗎啦，你啲着數就會花旗一接咗手就會諗辦法掠翻嚟㗎啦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咁蝕底嘅，即係個世界好公道㗎，你係只能夠一個短期嘅着數嘅啫。長期着數差唔多冇乜可能嘅，基本上。所以如果你而家有咁嘅驚恐咧，即刻斷咗個 deposit， 我哋已經供貴啲啦。我好過嗰個 deposit 冇貴咗。你分分鐘去而家出街揾到高啲息嘅嗰啲財務公司存仲好，
橫掂香港政府擔保晒嘅。